生啦，係國士功夫跟龍水師團嘅隊員啦。咁啊，今日我哋就練習呢個藍獅嘅。咁啊，因為我哋嚟緊咧會有個去澳門一個比賽啦。咁啊，點解會去到呢個比賽咧？因為我哋喺全港賽咧就贏咗冠軍，咁就會代表香港出賽嘅。咁啊，藉此呢個咁嘅機會，一練習機會，我哋可以講解一下藍獅嘅服裝設備啊，或者佢啲道具啦。咁你見到獅頭獅尾嘅運動員咧，其實個條褲咧係有啲唔同嘅，即係就講獅頭先啦，咁佢會比較高身啲啦。咁因為咧獅頭咧笠咗獅頭呢個運動員笠咗獅頭，咁佢就會顯到佢嘅腳多啲啦。咁其實獅尾咧就一日將被冚咗，二嚟就係因為好多獅頭咧會跳上去獅尾可能大髀嗰度啊，咁佢又唔會整塊布喺度。一嚟易爛啦，二嚟就會跣到啦，冇理由跣自己嘅。咁啊，呢個就係個獅頭啦，你見佢個構造。咁呢個係一個佛山獅嘅獅形啦。咁啊有啲唔同嘅，咁佢就會比較大嚿啲啦。個形貌即係個兇神惡煞啲啦。咁佢個嘴咧係向上翹嘅。咁你見佢啲人成日都好好奇咧，咁點解個獅頭會眨眼咧？咁其實咧獅頭咧咁後裏面係有一條繩嘅，咁啊一係拉動呢一條繩咧，咁佢嘅頭、佢嘅眼睛同埋隻耳咧就都會喐動㗎啦。咁啊拉呢條繩，咁拉條繩都有技巧啦。咁你要控制得佢好，咁你先可以表達到啲表情啦。即可能拉慢啲，咁佢喐慢啲；你要快嘅先夠晒精靈啦。好，咁你見裏面咧就有個枕頭咁啦。咁就係俾個獅頭可以墊住嘅。咁呢啲就係佢啲捉手嗰啲位啦，即係佢點樣捉住個獅頭嗰啲位啦。咁你見佢兩邊咧都係有呢個窿啦，同埋有支棍嘅。咁佢係好似揸筆咁嘅啫。咁即係可能有啲人係中意左手嘅，有啲人可能中意右手嘅。咁一隻手就揸棍啦，一隻手咧就圈住個嘴，控制個嘴嘅。咁裏面可能你會見到而家新型啲就會有啲電磁盒啦，咁其實就係着即係獅子啲 LED 燈嘅。咁見出面啦，咁講翻出面啦，咁佢有啲絨球啦。咁舊時咧就好多呢啲絨球，咁因為一喐起嘅時候咧就會比較生動少少啦。咁點解以前好多，咁而家就有兩個？因為其實都係關於呢個比賽、呢個競賽嘅關係嘅。咁因為如果呢啲裝飾咧甩咗落去咧，甩咗地下跌咗咧，其實都會扣分。咁其實以前嗰啲好細細嗰啲波仔嘅絨球咧，咁就好易跌嘅。咁啊上面嘅角，咁啊佢又有一個繡球啦，或者叫做紅啦，我哋叫做紅啦。咁而家多數就用呢啲新潮少少有啲金色嘅，我攞嚟做一個參花掛紅嘅儀式嘅啫。咁後面啊多數就會印有自己團嘅名啦，呢度有個頸圍又係會印翻自己團嘅名啦。咁除咗講咗最精靈嗰個獅頭隻眼之外，其實獅尾都有。嗰陣時啲人成日都以為咧獅尾咧嗰條尾咧就好似電動咁機械化，咁其實冇機械化嘅。咁其實佢條尾咧只不過有一支棍喺度嘅啫，有支棍喺度。咁就係靠獅尾咧隻手咧去自己背脊後面咧捉住呢支棍咧，咁啊喐條尾嘅啫。咁啊啲人就好中意嘅，咁我見到條尾就好興奮嘅。咁啊點解會有呢啲褲嘅出現咧？咁其實呢啲褲咧其實都係80、90年代開始興起嘅。咁啊其實關直頭成個藍獅嘅文化。咁啊因為嗰陣時咧藍獅開始叫做藍獅北舞啦，咁啊會參考翻北獅嘅跳躍動作啦，咁同埋因為北獅本身都好象真㗎嘛，咁啊藍獅好耐之前就其實係一個叫一個玩功夫嘅輔助運動啦，即係唔會比較似一個貓型啊，或者叫獅型啦。你而家整埋啲褲啊，呢啲鞋咧，咁啊更加似一隻動物啦。獅頭咁樣捧住獅啦，咁一手揸棍。咁啊獅尾咧，佢就有條帶嘅，
咁我哋為咗穩固翻個身，即係佢張被雖然冚住，咁我係跳躍嘅時候飛嚟飛去啊嘛，咁就係綁住自己。咁同咁佢支啱啱講嘅絲尾嗰支棍啊，咁佢烏低身嘅時候咧，咁我就係靠隻手去後面，咁將支棍喺度揈嘅，要冚埋好。咁埋頭先講絲尾啲褲短啲都唔緊要嘅，即係嗰啲木，你見到啲絲尾啱遮蓋住。咁絲頭咧，因為佢前面咧會露得比較多，所以佢做得高啲嘅。咁如果好快布咧，咁就會凸得出嚟㗎。呢條褲嘅佢嘅布咧就都係同普通質料差唔多嘅，佢只不過外面多層毛啦，即係同皮一樣都係加厚咗啦。着嗰陣時就還可以嘅，但係如果天氣熱嗰陣時咧，就比較焗少少咯。係啊，比平時嘅褲係焗熱少少嘅。咁我哋絲頭絲尾咧嘅呢對鞋咧，就本身係一對黑布鞋嚟嘅，跟住喺上面加咗一對用棉花做嘅手套啦，令到佢有啲爪咁象真啦，同埋啲珠片啦，令到佢比較似。咁個比賽咧，我哋仲物色緊，可能會用咩獅子啦。咁可能到時咧就唔係呢一隻獅子，我哋會揀個第二隻。Hello， 大家好，我哋係各市功夫金龍醒獅團嘅學員，我係 Ari。我係可可。咁咧，我哋依家咧已經執好晒道具行李，準備向澳門比賽出發。咁我哋行。咁而家就我哋由大角咀出發啦，坐旅遊巴去尖沙咀嗰個中港碼頭，係啦，就過去澳門就參加個第4屆嘅亞洲龍獅錦標賽嘅。咁呢個賽事咧就都好大型啦，咁就會同時俾我哋藍獅、北獅同埋龍嘅項目啦。咁我哋今次係代表晒，即係呢3個項目都代表晒香港嘅。咁我哋就負責晒呢3組嘅比賽。咁我哋依家就嚟咗中港碼頭啦，因為我哋啲嘢都好大件嘅，所以我哋依家要比賽。叫阿潮，歡迎嚟到亞洲龍獅錦標賽。咁呢，我哋眼前見到呢，依家就係馬來西亞隊練緊佢哋嘅北獅自選套路嘅。咁好多人都唔明白北獅同埋藍獅嘅分別啦。咁我講下相同嘅地方先。咁你離唔開呢，就係關於獅子方面嘅神情同埋動作上面嘅表達啦。
咁你見到大家兩者都會有好多跳躍嘅動作，咁但係跳躍方面嗰個地方呢就有唔同啦。咁大家都共同嘅地方，大家都一開始可能係地下先啦，跟住慢慢開始演變到喺啲器材上邊有表演同埋比賽。咁北師好出名嘅就跳台啦，你見到3張台搭埋一齊。跟住南師呢，你就會見到有高陣啦。第二，但係有啲動作上面、跳躍上面有啲唔同啦，同埋北師呢會多一個人就係武士啦，但係南師都有大頭佛嘅，但係比賽上面就冇出現過喺南師方面。通常北師都會有個引師員嚟幫佢做一啲動作，因為引師員呢個 part 都會有啲難度分嘅，但係南師就冇啦。咁主要都係靠隻獅子去做動作同埋做神情，先至可以有呢個攞分嘅動作咯。我哋準備緊舞龍自選套路嘅練習。咁頭先呢，我哋就呢個日光龍嘅自選套路，咁啊做呢個檢錄嘅行為嘅。咁點解要檢錄呢？咁就係要俾裁判知道你究竟嗰套套路裏邊呢夠唔夠難度動作。咁呢舞龍嚟講呢，難度動作呢，咁啊要有20個或以上先去到2分嘅。如果唔係呢，唔夠20個呢就會被扣分嘅。咁所以呢，我哋要每一個動作去做俾套路裁判睇嘅。咁究竟成唔成立呢？咁就睇套路裁判呢個決定啦。咁喺南師呢個自選套路方面呢，咁喺今朝早呢就已經做咗呢個套路檢錄㗎啦。咁而且呢，我哋有10個嘅難度動作係成立咗㗎啦。咁所以呢，我哋嘅難度分係會去到2分嘅。咁呢，佢哋做嘅難度要求呢，咁第一我哋要求做到個難度動作啦。咁第二，咁我哋當然要條龍打得圓順啦。咁呢個難度先係會成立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哋做。係啦，咁當然呢，當中練嘅時候呢，都會有啲失手嘅。咁我哋要將佢調校翻呢個節奏同埋個速度，去配合翻個動作嘅。望住個龍身嚟推，校翻啱個距離。係啦 ，keep 住。阿潮頂腰。好啦，今次我就俾大家睇下我哋用嘅道具龍啦嘅物料係有啲咩喺裏邊啦。咁首先我哋龍身啦，龍身先啦。係啦，咁我哋龍身呢，簡單有布啦，有啲布料啦。咁啊，布料上邊就有咗啲顏色啦，釘咗啲閃片啦。咁望埋個觀感呢，就會靚好多噶啦。咁因為有呢個燈光打嚟嘅時候呢，佢就會閃下咁啊，望埋就靚好多。咁裏邊呢，咁我哋
有呢個叫龍架啦。咁我哋舞龍嚟講呢，一條龍係有10個人舞嘅，咁啊連埋粒龍珠。咁啊呢啲龍架呢，我哋就有7個，我哋有7個龍架，計埋龍頭、龍尾、龍珠就啱啱好10節。係啦，咁我哋呢啲龍架，我哋組成嘅物料呢，就係有呢個塑膠啦、膠框啦，我哋可以拆散佢嘅，我哋係上螺絲嘅，係啦。咁我哋會有支鋁通啦，咁啊冚起咗之後，就將個龍架就穿落去個龍身裏邊啦，有個窿穿入去龍身裏邊啦。咁然之後呢，穿咗入去之後呢，我哋龍皮裏邊呢，我哋會有啲繩去固定個位置嘅，咁呢，就等個龍架唔會360度喺裏邊咁樣轉。係啦，呢啲鐵線呢，我哋會將佢翹埋一個圓筒形嘅形狀嘅，咁容易係咩呢？就係包埋咗之後呢，咁我哋個龍身呢就會挺起，就會夠飽滿。咁呢，我哋龍頭個物料呢，咁啊會有一啲紙啦，一啲竹篾啦，一啲竹啦，粗嘅竹啦，同埋有啲鋁鐵去組成嘅。咁呢，首先呢係用個竹篾同埋一啲鋁鐵呢去做咗個龍頭個架先嘅。咁我哋之後呢，先撲啲紙上去。咁啊，通常都係撲4至5層，等佢厚少少，冇咁易穿啊，冇咁易爛嘅。最後風乾咗之後，我哋先上顏色。係啦，咁呢，龍頭裏邊呢，咁我哋會有條繩嘅。係啦，你頭先喺個龍身見唔到呢條粗嘅繩嘅，咁攞嚟做咩呢？係因為呢，龍頭同龍耳之間呢，我哋舞動嘅時候呢，嗰個拉力會比較大嘅，咁所以我哋會加條繩喺裏邊，由龍頭裏邊一路伸延去到龍耳嘅龍身裏邊嘅。咁容易就係用呢條繩去拉翻住個拉力，就唔會將個拉力就拉咗喺塊布嗰度。係啦，咁樣塊布嘅話咧，咁就會襟用啲嘅。係啦。講下呢種布有冇彈性咧？呢種布係冇彈性嘅，係一啲色丁嘅布嚟嘅，一啲比較薄質地嘅布嘅。因為我哋如果用厚啲，譬如牛仔布嗰啲質料咧，去做龍皮咧，條龍實在太重啦，咁所以我哋舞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吃力啲，因為我哋而家係比賽競技，咁啊盡量將條龍個龍身就會偷輕佢嘅，係啦。而偷輕得嚟，我哋就唔會冇咗個顏色美觀啊，同埋嗰個飽滿嗰個程度嘅，係啦。咁龍尾咧個結構都係一樣嘅。咁龍尾個結構咧同龍頭咧其實大致上都係一樣嘅，佢都係用一啲竹篾啊，用一啲鋁鐵啊去紮成個架，跟住再撲啲紙、撲啲布上去，最後先上顏色，再加一啲閃片嘅裝飾，係啦。咁其實都係大致上一樣嘅。成條龍個重量咧就未試過成條去綁嘅，咁但係喺比賽嚟講咧，我哋龍頭咧佢會有一個 standard 嘅重量嘅，就係2.5 kg 嘅。咁需唔需要俾佢綁啊？係啦，需要嘅。我哋賽前賽後咧，我哋都要拆個龍頭出嚟咧，俾佢綁一綁嘅。係啦。龍身就冇規定。龍身就冇規定嘅。咁龍身有一個規定咗個尺寸個長度。一個龍身與一個龍身之間呢，我哋係7尺嘅，係啦。咁而喺夜光龍嚟講呢，就7尺半嘅。咁因為夜光龍呢，我哋要求個神態呢會比較多，個動態個造型會比較多，咁所以條龍會長少少，咁啊容易啲去擺一啲造型出嚟嘅。咁我哋日光龍嘅人體動作會比較多，即係騎河馬、疊羅漢個動作比較多咧，咁所以我哋要求個龍身咧就會短少少，咁打起上嚟咧就容易啲做到圓順嘅效果。總長有幾長？總長大概70至73尺度啦，係啦。總之重過輕過就唔得，重過嘅咁啊你自己決定啦。佢有冇正負㗎？定係一定係2.5 kg？ 2.5唔可以少過2.5，你3 kg 都得，4 kg 都得，係啦，你自己能力許可就 OK 啦，係啦。
咁呢個就係澳門綜藝館啦。咁喺呢個大賽裏面呢，就會分幾個大項目嘅，咁就會有龍啦、藍絲同北絲嘅。咁呢啲大項目呢，會再細分幾個嘅，咁就會有規定套路啦、自選套路啦，同埋競速障礙嘅。咁龍呢，仲會再多一個叫夜光龍，咁藍絲就會多一個叫傳統項目嘅。咁龍嗰度呢，我哋就係參加咗自選同埋障礙嘅。咁藍絲呢，我哋就係自選同埋競速。咁北絲呢，就係會規定同埋競速嘅，就參加總共就6項嘅項目。成個工裝呢個裝嘅闊度呢，就0.65米啦，咁全長就約14米度嘅。咁最矮嗰啲裝呢，就會有1.2米，而最高最厚嗰啲裝呢，就會有2.5米咁高嘅。咁個裝柄呢，都有規定嘅，咁個裝柄即係嗰個圓盤嗰個位呢，踩腳踏點啊，就有0.32米直徑嘅。裝同柱之間都會有個規定距離啦。咁你見嗰啲密啲嗰啲規定嘅距離就有0.7米嘅，咁你見佢有啲飛躍闊啲少少嗰啲位呢，咁最闊嗰個有1.8米啦，咁窄少少嗰啲都有1.4米嘅。依家大概6點半啦，咁就終於等到我哋隊嘅藍絲高裝嘅練習時間啦。呢個問題就比較多人問啦，咁成日會問究竟獅頭獅尾邊個辛苦啲啊？咁其實你見獅頭就好似要成日舉住，即係獅頭嗰人要成日舉住個獅頭啦，咁啊要舞動佢啦，有時好攰。咁佢其實獅尾呢，好似又唔使喐咁，但係其實佢要烏低身。咁其實都好辛苦嘅，咁再加上獅頭舉起個獅頭再跳嘅時候，其實獅尾又係舉住個獅頭嘅人再加個獅頭，咁其實都你話邊個辛苦啲？咁其實即係大家各司其職咯。咁同埋獅頭就如果講跳裝咁啦，咁獅頭就係要好順得個獅尾啦。咁因為真係好似交條命俾佢成個講，咁啊獅尾就要個責任心好好多啦。咁因為獅尾呢，佢一嚟係根本就完全負責晒個動作咁滯㗎啦，咁二嚟咧同埋個安全問題，咁其實獅尾係捉住獅頭啊，咁同埋獅頭如果跌落嚟一定係危險過獅尾嘅，因為佢喺空中佢再高過個人，咁啊獅尾要點保護佢？冇理由一有事即刻放手啊抌佢落嚟嘛，咁啊所以揀獅尾咧要揀一個性格好啲啊，叫做咁啊責任心好啲嘅人嘅。我見到你應該係有啲嘢喎。係啊，呢袋嘢咧就係我哋呢袋嘢咧就我哋國事嗰邊嘅錦旗啊，同友好隊伍一齊交換，大家交換咧就可以係啦，調轉咗。兩邊交換咯，大家互相認識咯。
嚟緊嘅比賽項目就係呢個北師嘅規定套路比賽啦。咁你見到北師有3張台啦，品字形咁樣啦。咁規定套路同自選套路有咩分別呢？咁規定套路呢，就會根據呢個我哋嘅國際手冊，佢編定一啲動作呢，咁就走位啊、動作、難度動作啊，所有都要跟翻佢嘅要求去做嘅，即係唔可以有任何改動。咁自選呢，就會可以自己編排10個難度動作嘅，咁就個分別最大就喺呢度咯。咁佢嗰個規定啊，仲有音樂啊，其實都盡量都要跟翻住大會規定嘅。咁陣間第一隊呢就會係中國澳門隊啦，咁之後呢就係我哋中國香港隊啦。總裁長羅振安，中國澳門；副總裁中國澳門，中國。計時計不同。中國香港隊最後得分8.45分。嚟到呢個北師嘅環節呢，我會喺度同大家簡單咁介紹下成個北師由比賽之前啦，同埋用運動員所用嘅道具嘅結構嘅，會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咁首先喺比賽之前啦。裁判咧會發號施令，會召集一啲運動員去比賽嘅入口嗰度準備去做一啲檢錄嘅，檢錄下呢個嚟緊上場用嘅北師嘅道具合唔合規格。咁有啲咩規格呢？咁首先好簡單，我見到有獅皮啦、獅頭啦，同埋引獅員個獅球嘅。咁每個部分咧都有啲要求嘅。咁獅球咧就
好簡單嘅啫，係一個波咁樣就 OK 啦，俾隱絲員用嘅。咁但係去到獅頭咧，就開始有少少複雜。咁首先呢個就係北獅頭啦，你會見到同藍獅好唔同啦，比較細嘅。咁同埋入邊咧，首先會有幾個規格啦，佢有啷啷，有5個啷啷喺一個圍住嘅獅子嘅。跟住同埋佢樣係咁樣啦。咁主流嚟講咧，佢側邊啲毛咧就係鷹毛嚟嘅。咁上面有個繡球啦，有唔同顏色啦，代表2隻獅子啦。跟住同埋有碳纖維做嘅筆絲啦，同埋呢個係發泡膠做嘅筆絲嘅。咁各有各好啦。碳纖維會硬啲，但係就重啲啦。咁做起一啲某特別嘅動作上嚟咧，可以用個獅頭嚟借力嚟去做都 OK。但係咧，我哋呢個用發泡膠咧，咁好優勢咧就係會輕啲啦。但係咧，去到某啲動作，譬如你可能前滾落台嗰陣時咧，就唔可以攞個獅頭嚟借力，因為你一借力咧，佢就會扁咗，咁就做唔到佢原本嘅形態出嚟㗎。但係主要上功能嚟講咧，我哋選取咗咧就係發泡膠啦，因為輕啲同埋比較容易啲操控，係啦。跟住去到獅皮啦，獅皮就都係啦，上邊係用鷹毛所做啦，咁成個就可能會比較重啦，對比起藍獅嚟講，因為北獅原本係嚟自北方嘅，咁咧佢就比較多毛，同埋個皮比較厚，同埋喐起上嚟都比較論盡，但係咧成個形態咧就比較似一個獅子啦。咁後邊就好簡單啦，你會見到有袖口啦，俾個獅頭穿嘅手背啦，綁好啦，同埋後邊有個你見到有個腰帶嗰個扣嘅，咁俾個獅尾扣住，咁就好簡單，係一張獅皮嘅啫。長度咧就冇特別話幾長嘅，但係就比較短同埋冇乜彈性，咁喐起上嚟可能有比較多限制啦。咁去到獅頭啦，因為獅頭，但係其實獅頭獅尾咧嘅服裝都差唔多嘅，只不過咧獅頭咧就會多一件衫啦，因為佢笠獅嗰陣時咧，你會見到呢個袖口啦，其實咧佢係冇一個衫袖出嚟嘅。咁咧手穿出去咧，就會見到成隻手出嚟㗎，咁就玩起獅子上嚟咧就比較唔夠象真啊，所以咧獅頭咧就要笠多件衫喺出邊遮住隻手，咁咧就玩起上嚟咧就比較似一個獅子啦。熱好多，因為要手又有毛啦，跟住成身又俾毛包住啦，主要都係用鷹毛所造成啦。主要都用鷹毛啦。跟住咧就有2條帶係俾你綁住喺個膊頭度，防止條褲咧就容易咁樣跣低啦，係啦，呢啲動作。對鞋咧就係自己整㗎啦，係啦。咁主要用一啲手套做手指啊、塞啲棉啊等等嘅物料去完成呢對鞋㗎啦。因為佢嘅原材料咧，其實都係一個黑布鞋嘅啫，只不過上面加咗好多裝飾，令到佢似一個獅子嘅手腳咁樣。所以咧，其實就話冇乜特別嘅效果，可以幫助到你可能跳得高啲啊等等咁樣。呢個係啊，麻煩你啦。除咗個人特別好，可能加個鞋子。係咯，個底係好簡單。
對呢個筆絲頭內部嘅結構好有疑惑啦。咁首先講到我之前講到有兩款嘅，一款就係發泡膠啦，我哋而家用緊嘅比較輕嘅；一款就係碳纖維啦，比較硬嘅，整落去敲落去會咔咔聲嘅。咁但係咧入邊咧其實個結構都係差唔多㗎啦，裏邊會見到啦，會有橡筋啦。可能竹啦，或者係鐵絲啦，令到佢控制斬慢嘅。咁你會見到只要我拉呢度咧，咁橡筋就會扯起，隨時呢個機關咧就會喐動，咁係有滑輪嚟，咁樣可以令到出邊咧有一個斬慢嘅效果。會見到啦，有啲會拉咗喺度，係啊，通常都係擺近去手握位嗰邊嘅，方便個絲頭一粒絲一亮上就即刻可以做到斬慢嘅效果。可能摸落去發泡膠嘅手感比較腍啦，因為比較輕，所以運動員比較易控制。咁但係碳纖維就比較硬啦，比較重啦。咁其實外形係差唔多嘅，都會有不外乎有個口啦，有個下巴啦，俾個絲頭控制住，俾佢開合，亮相嗰時打開啦。咁同埋伸隻手出嚟啦，可能有啲動作要攞住個波嘅，咁就可以透過開咗個口啦，喺個窿嗰度睇到出邊嘅環境，同埋睇到你要攞啲乜嘢，從而去伸隻手出嚟去幫手攞住。可能做啲動作，再拋翻個絲球俾個引絲員等等。再傳統啲咧，可能就會遇到咧，就係成個絲子都係由竹去做噶啦，由紙紮開始，即係由竹紮到去最後尾加埋啲貼紙啊、布啊，再油埋顏色上去，最後尾再黐埋木。咁樣咧就係應該係傳統嘅模式，不過就可能因為依家已經好少人咁樣做啦，可能個工序非常之複雜。如果用碳纖維或者發泡膠咧，一開波有個帽喺度咧，咁就可以大量咁樣去複製出嚟、製造出嚟，咁樣快好多。相比起呢個竹籤，去一支一支咁樣去勾畫一個絲出嚟咧，就非常之花功夫同埋成本都比較高啦。请各位就位。谢谢，请就座。嗱，我哋而家喺呢個運動員等候區咧，咁啊準備出場。咁出場做咩咧？就係做呢個開幕式。我哋將會列隊，連埋呢個區旗，就一齊去做一個開幕式，列隊出場嘅。精神。
咁頭先呢，我哋就做咗呢個藍絲自選套路嘅檢錄啦。咁檢錄係咩意思呢？咁其實攞個獅頭去度下個長闊高啊，啱唔啱尺寸啊，同埋睇個獅頭裏邊個結構有冇啲出古惑，譬如擺咗計時秒錶喺裏邊啊。因為我哋比賽呢係有呢個時限嘅，咁驚可能有啲隊就唔係咁好啦，就擺咗啲計時秒錶啊，又或者甚或乎藍牙嘅 walkie-talkie 啊，咁樣做對話嘅。咁唔知啊，我唔知日後嗰個科技度會唔會擺個 cam 喺裏邊啊？係啦，咁所以就 check 下你個道具，睇下有冇問題。冇問題嘅就攞去比賽㗎啦。
1号裁判9.2，2号裁判9得分9.23分。中国香港做好出场准备。 咁呢個係我哋今次去澳門嘅蘆薈茶啦。咁你見到其實我用咗好多樂器嘅，包括有嗩吶啦、風鑼啦，咁係幾隊之中我哋嘅鼓樂係比較多元化少少嘅。咁獅子開頭嘅動作呢，多數就會做啲跳躍啦，即係可以示意佢啱啱經過，見到呢個莊陣，即係見到佢我哋比喻就可能啲山啊、水啊嗰啲盡俏嘅難關啊，咁佢又可能發現到有個青咁啊，聞到或者睇到咁啦，咁佢就會諗辦法去跨越呢個障礙啦，去採嗰個青。咁叫而家獅子而家就一路喺度探緊莊啊，就叫做咁啊，佢會喺度探下睇下邊一度去上去呢個梅花莊嘅。咁其實你見到獅頭呢，其實只不過可以偶然喺嗰個口嗰度呢，望到周圍嘅環境，又或者間唔中舉獅嘅時候望到側邊嘅嘢。咁其實獅尾呢，就長期烏住身，其實佢就睇唔到周圍啲環境嘅。咁其實如果跳莊嚟講呢，個難度呢，其實真係要好熟嗰套莊啦，因為其實佢睇唔到一路跳嘅時候，其實佢個視野好唔良好嘅，兩個都係。
咁啊獅尾啊成日都要望住個地下其實，咁啊佢啊淨係可以配合獅頭嘅動作嘅啫。咁你見獅頭最好梗係身輕啦，彈跳力夠啦。咁獅尾梗係要孔武有力啦，同埋能屈能伸啦。咁其實可能獅頭有時有啲突發嘅情況，可能跳得唔夠啊，跳得唔好或者方向角度唔啱啊。咁獅尾其實係最後一個叫做最後一個調教啦。咁你見動作就係一個我哋成日叫漂移啦，即係甩尾360。咁啊獅尾完全係離開咗，係靠獅頭旋轉佢轉一個圈嘅。嗱，你見到呢個獅頭先可能叫望到前面少少嘅啫。咁其實呢啲咁嘅角度其實獅頭係望唔到前面嘅。咁獅尾咧就真係望住個裝底嘅，係望唔到前面嘅。咁啊而家就係、做完第一組動作啦，開始獅子係探下點樣再繼續去啦，點樣前進啦，同埋謹慎啲去試探下周圍啦。咁啊獅子性格比較謹慎多疑啦，咁其實可以話叫佢膽小又得嘅。咁如果佢咩都唔驚嘅話，咁啊冇古仔講咧，一嘢飛過去，咁啊就坐咗青㗎啦。咁啊喺度試探緊。呢啲模仿貓兒嘅動作啦，啲貓嘅動作啦，可能擦下身啊、擦下頸嗰啲啊。咁嚟緊呢段一個好特別嘅配樂嚟嘅，一個嗩吶嘅伴奏嘅，咁啊好少獅隊會用嘅。咁呢個難度你見啦，你兩個人要企喺一塊餅嗰度啦，咁其實空間好有限，同埋落嗰個點咧要好準確嘅。咁呢個時候獅頭就踩喺個樁柱嗰度啦。咁獅頭踩喺個樁柱嗰度要又係踩得好準確，因為嗰個柱面咧比個餅面咧更加細啦。咁啊獅尾咧其實又唔係凌空吊住佢嘅，咁其實佢有啲技巧要點樣將個獅頭要放入嗰條柱度咧，都係一個難度嚟嘅。咁呢度開始發現到嗰個彩青嗰個真正位置啦，開始再望下周圍啦。咁呢段又係加入咗啲特別元素啦，你見到有啲驚茶啦，我哋叫即係可能打筆絲或者龍用嘅茶啦。即係呢個一個飛躍一個2.8米嘅距離啊，同埋呢個褪後啊，咁啊獅頭獅尾其實都望唔到後面嗰啲餅面嘅，咁要嗰個我哋嘅運動人員要好熟嗰個裝陣啊。嗱，開始喘息緊啦，開始會去獅子真係獅子嘅唞一啖氣，去試下坐嗰棵青啦。
呢個由一個樁柱屍體喺樁柱度直接稱上嚟相比嗰度都係好需要技巧同力氣嘅。咁呢個就由屍尾個運動員咧就係跳咗落去下面啦，咁係靠住屍頭嗰個腰帶咧捉住嘅啫。咁可以坐喺棵青喎，咁其實屍頭都會唔止屍頭，隻獅子就會開始都要睇下佢係咩啦。咁係咪有冇毒啊？或者成日話有冇獵人喺後面捕捉佢，咁我就會再探多幾次嘅。咁呢個唔好嘅地方係見到張被啦，成日反起咗啦。咁啊見到屍尾嘅運動員啦，其實呢個唔係幾好。咁個套青嘅動作啦，咁獅子其實咧，佢嘅係一個善良嘅動物啦。咁其實呢個就係有典故，咁佢哋可能食完係食嗰陣味嘅，佢又唔會真係會食咗落去嘅。跟住食完啦，而家就翻落去啦。係一個舐腳嘅動作啦，好似啲貓咁嘅又係。咁臨尾又食完落翻妝就好開心啦。咁臨尾一個扣頭嘅動作啦，咁開頭同尾咧就一定都會做嘅一個禮貌嘅表現嚟嘅。直頭比賽裏面咧冇呢個扣頭嘅動作咧，都係可以扣分嘅。係運動員出嚟俾埋禮。中國香港最後得分9.1分。請泰國隊做好出場準備。再望我一路拍嘅啊，係值得好音啊！點啊？對自己表現？頂住咗啊條腰。嚇點啊表現？對自己。OK 啦。都話啦，呢個表演嚟㗎嘛，唔係比賽啊，記住。先我哋今晚慶祝啦。好。好，我哋開香檳。我哋南北思源啦。咩意思啊？比完咯，輕鬆晒。而家賽事完咗啦，咁我哋香港隊同呢個泰國隊呢，就個總平均分呢就同分嘅。咁點算呢？咁我哋就會計呢個難度分最高嗰個嘢。而家所以就叫咗個套路裁判過去計算啦。男士裝裝比賽，而家聽結果啦，我哋要。規定套路成績公布。男士裝裝比賽，高裝自選套路成績公布，獲得第1名是馬來西亞9.23分。
获得第2名的是泰国9.11分，获得第3名是中国香港9.11分。成绩宣告完毕，待后进行颁奖仪式，请裁判员退場。對點啊？而家攞第3啦喎！得啊，好好 ，very good， 好滿意啊！冇諗過，係咯，冇諗過攞獎，完成到已經好。咁因為兩隊同分啦，咁就會以自選套路裡面難度動作嘅數量多者計算嘅。咁啊，因為泰國隊嘅難度動作就比我哋多啦，咁佢就會嗰個名次就會列前，即係會贏咗我哋嘅。好嘅，要再調整下嘅，無論古樂同埋絲絨都有。編排大路係 OK 嘅，我好開心，我開心嘅好彩啦，多謝少，加油啊大家！呢個係咪鼓勵嚟嘅？師傅攬你。哦，係啊係啊，嘅話師傅唔係幾開心啊嘛，所以我哋玩得落力啲，希望令佢開心翻啲。哎，點知又 OK 喎今日，唔錯唔錯，我哋都好開心。師傅會攬人？平時師傅唔會啊，佢今晚特別感觸啊，你可以反問埋師傅。到前到尾由年頭好到年尾。
咁嚟緊就會係一個舞龍嘅障礙比賽啦。咁你可以睇下個會場已經就 set 緊㗎啦。咁你會見到好多支杆嘅，同埋有啲可能有啲橋啊，或者有啲欄位嘅。咁其實類似咧就好似馬術嗰啲運動咁樣，咁就舞龍嘅形式去做。咁就要兜過啲杆啊，或者有啲好似樓梯級要跳過去啊，同埋有啲欄啊，或者要捐要跳，要捐要跳啊，同埋有啲龍身要好似兜住啲杆又唔可以掂到佢啊，咁就會進行一個其實都係計時嘅，咁啊又係最快嗰個就贏啦。咁啊如果有失手有失誤嘅就會加時嘅。競速嘅分別就係佢就會少咗呢啲咁嘅障礙物嘅，咁就會做一啲動作去鬥快咯。咁呢個除咗做動作之外，仲要越過啲障礙嘅。而家就係會俾呢個不黐嘅競速嘅，咁佢就會都幾難介紹，佢會都係做一輪動作啦。咁啊，佢個規則就係一開頭就要做一個站獅嘅造型嘅，一定要，跟住出場，跟住就會做一輪動作就鬥快㗎啦。跟住佢最後咧有啲唔同嘅，佢最後咧唔係出翻去，佢最後以擊攞嗰個引獅員擊攞咧，就係呢個計時結束嘅。
咁而家到晚上啦，咁我哋有呢個競技龍嘅比賽嘅，咁啊競技龍有分規定套路同埋自選套路，咁我哋香港隊呢，就參加咗呢個自選套路嘅。而下晝呢個比賽呢，就係我哋呢個傳統藍絲嘅套路比賽嘅，咁我哋香港呢，就冇參加呢個項目嘅。你見呢個係一個龍珠嘅運動員啦，咁佢嘅衣着呢，就要突顯翻佢嘅特性啦。咁龍珠就係佢條龍會追逐嘅對象，跟住成日話龍珠係嗰個龍吐出嚟個靈氣啦。咁啊，佢有靈性之後呢，個龍就追住佢啦。咁其實故事呢，就係不外乎係呢個隻龍就要追個龍珠。個距離呢都有啲關係，即係佢雖然唔係愣住咧，即係唔似龍身咁愣住啦。咁你可以之後可以見到佢係點樣跟住個龍珠嘅幅度去擺啦。咁出面要營造一個好似龍頭追龍珠，但其實玩嘅時候呢，即係舞動嘅時候，其實係龍珠配合個龍頭為主嘅。咁即係龍珠呢，要預先知道個動作做咩要做定嘅。咁呢個一個創新嘅動作啦，咁啊所有運動員都打一個側手翻咁樣。咁你見到要打呢啲動作呢，一路做人帶人嘅時候呢，又要圓順呢，就好難嘅。你見呢啲推位呢啲動作就好圓順啦，咁啊要唔接啦，唔好起角啦，有一個 curve 啦，有個曲線啦。咁嘅呢度有兩個運動員就會
一人揸2支杆去打啦，一個單人雙杆動作啦。咁後面有少少就有啲停頓啦，咁啊呢啲就唔好啦，咁就唔圓順啦，唔流暢。咁有時龍珠都會唔喺龍頭前面喎，咁可能會嗰個動作配合啦。呢個一個跳龍嘅動作啦，咁啊盡量要求個龍身就唔可以打到地面啦，咁同埋運動員就一定係唔可以踩到龍身啦，咁如果踩到就會扣分啦。咁呢個一個並排動作係由龍頭龍尾一齊打嘅。你要見到9個運動員都要配合一致啦，即係佢哋知道係做緊咩，而唔係真係跟住前面去做嘅。都係一個頭尾嘅動作，咁啊頭又係由龍頭龍尾一齊舞動開始打起嘅。呢個有一個躺肩嘅動作啦，一個喺瞓喺上面啦，一個咧就要捉住運動員嘅腰部咧，就瞓喺個大髀上面嘅。呢個快速穿騰嘅動作啦，咁其實跳躍嘅時候，最好個龍身咧就唔會凸起嘅。呢啲就跳起咗啦，咁其實就唔夠流暢啊！咁呢一個係搖船舞龍啦，一個躺地嘅，咁一路打側翻滾，一路舞動條龍嘅腰。咁啊撐地啦，就單手去舞動啦。咁起身嘅時候就唔可以用手撐起嘅喎，如果起身嘅時候用手撐起咧，又係會扣分嘅。咁個龍呢個就係一啲形態動作啦，個龍喺度滾粒珠啦。呢個就會打得唔好啦，咁一上嘅時候就停頓咗啦。咁呢個又係一個創新動作嚟嘅，咁啊又係冇附加支撐咧，即係冇用手喺底下咧，直接就滑落去下面個運動員嘅大髀上面。呢個就跳龍嘅再加強版啦，咁啊呢個兩個換位嘅2人1組，前後調轉，而且個龍又係唔停頓嘅。咁因為呢個比賽咧就要配合音樂嘅舞動啦，咁呢度就因為個套路就快咗啦，咁其實佢哋就要去到等到個音樂配合先至做下一個動作，咁呢個係做得唔好嘅。呢個做一個蜈蚣彈嘅動作。呢係龍嘅比例嘅動作啦。
咁呢又係單人雙槓啦，一個人攞住兩支去舞動。咁見落嚟都要好有技巧啦，要夠順暢。呢個其中一個組圖動作啦。咁你見每一個運動都要去到指定嘅位置，你先可以形成呢一個類似一個打橫嘅八字嘅形狀嘅。呢個四人靠腿嘅動作，咁呢個難度就係在於要入嗰個位呢，即係大家運動員4個運動員入得好快。呢個就入不失手啦。咁我哋見嗰個運動員就跪咗喺前面啦，跪咗喺度。咁應該其實係坐喺後面嘅。咁就有啲接咗啦。呢個最後一個組圖動作啦，一個定式。我哋第一個龍頭嗰個運動咧，其實就甩咗個號碼布嘅。咁我哋每一個運動員咧都要一個號碼，就喺個大髀個位置，咁啊標示自己個位置喺邊嘅，即係你唔可以中間立亂就換咗其他人嘅。咁啊個龍頭咧，你見到佢係跌咗塊號碼布啦，咁嗰個就扣咗我哋唔少分嘅嗰度。